10萬首期全新裝修啊！星耀一期114方嘅東南向3房2衛啊！咁呢邊陽台景觀咧，東南向睇出邊嘅視野都係冇遮擋嘅。呢個戶型咧係一個改善型嘅，大廳嘅開間去到3.8米，餐客廳連貫啊！特別係我哋呢個飯廳位置係超級闊嘅，因為當時呢邊有贈送嘅入戶花園，將呢個空間利用咗啦。咁出邊咧就係我哋大門入戶啦，咁仲可以擺個鞋櫃嘅。跟住我哋廚房咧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啦。咁側邊咧仲配備我哋嘅生活陽台喎，足夠你擺日常啲生活洗衣機同埋熱水器噶啦。咁但係呢個戶型咧都係一個經典嘅戶型嚟嘅，咁全新裝修好，唔使煩惱裝修噶啦。咁呢度洗手間咧，呢個空間仲係 OK 嘅。呢個兒童房咧，到時可以擺個榻米嘅床嘅。咁呢間房係一個東南朝向嘅，跟住入嚟咧就到翻我哋嘅主人房啦。睇下我哋呢個洗手間，呢個空間仲係 OK 嘅。跟住到翻呢個主人房擺靚床嘅位置啦，呢邊有位置俾我哋擺衣櫃嘅。呢個窗台東南朝向，樓層雖然係一個低層單位，但係光線咧仲係 OK 嘅，目前係未有開燈嘅。咁呢個單位嘅話，你只需要俾10萬蚊嘅首期咧，月供去到3000蚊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啦。總價咧83萬嘅。咁如果你嘅唔想搞裝修嘅，你就可以聯繫關仔咧過嚟現場度睇翻呢一套噶啦。